今次因為10週年嘅展覽咧，我就為咗呢樣嘢，其實我就創作咗一個 Monsterland 嘅精靈世界裏面嘅一個地圖咧。咁啊，俾大家其實可以了解下裏面嘅世界其實點樣嘅。地圖嘅左上角裏面就係呢個米羅安魂曲裏面嘅一個小島，阿甲同阿月裏面喺呢個小島靜靜地發生嘅一件故事。我當初其實點解我係會喺嗰個米羅安魂曲裏面，我就要聽阿 Max Richter 嘅歌咧？因為音樂其實佢都有一個起落，咁其實同繪本我哋創作都係好相似嘅。我哋開頭點樣講個故事啦，嗰個世界觀係點樣，或者嗰個故事內容係點樣，跟住後尾有個高潮位，再係收呢個故事嘅收尾嘅。我創作繪本嗰時，我就揾一首音樂代咗入去，係容易俾我係可以創作一個故事嘅起承轉合咧。我覺得小朋友其實係好純粹嘅，有時候咧會有啲自私，但係有時候又會好自然喎，唔計較咧咁將自己好中意嘅嘢同朋友分享。就係基於呢種靈感咧，我就創作咗呢個友情被考驗嘅故事啊。小紅書